OK，今集翻嚟咧，大家講講關於呢個 Steam 嘅hardware 嘅 update 啦。咁啊，事緣就係因為其實我諗喺過去嗰個Q3、Q4 度咧，大家已經傳緊 Steam 會出 console 呢件事啦。咁啊，細估唔到就係琴日定前日咧，就 Steam 咧就發表咗佢嘅2026年嘅 hardware 嘅一個大計啦。咁當然呢個就係值得大家諗諗，就係因為其實經過咗2-3日嘅沉澱之後咧，其實我就發覺有啲嘢係 Steam 係部署緊，或者係喺 PC 呢個 market 入邊咧。PC game 嘅一個整合咧，就似乎開始咗喺呢度啦。咁當然 Steam 嘅點解 Steam 咁重要原因就係因為其實 Steam 嘅Steam Deck 啦，Steam Deck 嘅影響咧就當然啟發於呢個任天堂啦。咁及後就喺呢個 PC gaming 入邊咧就揾到一條出路，咁所以值得同大家講講呢件事嘅。咁啊，節目未開始之前，同大家講少新聞先啦。咁啊，新聞當然嚟自呢個任天堂呢個三刀流呢邊啦。咁其實任天堂除咗呢個係佢嘅 console game 嗰邊或者係 portable 嗰邊，另外仲有一啲動作之外咧，就其實佢哋喺呢個Apps 嗰邊啊，即係 mobile game 嘅 Apps 嗰邊咧，都大動作開始嚟緊嘅。咁啊，第一件事就係佢個 Apps 嘅更新啦，第一件事就係呢個 Nintendo Switch App 啦。咁呢個 Nintendo Switch App 咧，我就未落煙嘅，因為其實佢就同呢個似乎同個 account 有關係嘅。咁當然即係會唔會有啲 account 嘅動作互動咧，或者係有啲 game 嘅preview 可以喺呢度玩咧，就唔知道啦。咁但係日後我一定要同大家試呢件事啦，因為其實而家我個account 嘅狀態咧就喺日本嗰邊嘅，我就冇香港冇完全冇 account 嘅。咁啊，至於第二個 game 咧就係Apps 咧就嚟自呢個 Nintendo Today 啦。咁啊，我睇過 Nintendo Today 入邊嘅內容啦，咁因為都係同 account 有關係，咁但係 on and off 都會多咗啲 friend 嘅 communication 啦，多咗一啲 game 嘅發佈啊，或者係日常嘅一啲活動，或者你 book 咗一啲 Nintendo 嘅，例如 museum 啊，或者係去到呢個佢個 park 入邊嘅中間嘅一啲interactive 啦。咁啊，至於其他方面咧，就嚟自呢個 stores 啦 ，store 就當然係買賣嘢啦。咁細估唔到就竟然做呢個 project 嗰陣時咧，我就睇到咧，佢喺 music 嗰邊咧都有好多發展嘅。咁當然即係呢個係我覺得係好，佢哋好識得整合啊，或者係就同一啲佢周邊嘅嘢咧，就好多整合啊。反而調翻轉就喺 PlayStation 嗰邊或者係 Sony 嗰邊咧，似乎呢個整合就更加少啦。咁另外當然就係Parental Control 呢邊咧，就係另外一個值得講嘅嘢啦。因為其實如果父母裝咗呢個 app之後咧，其實係某程度上咧管理緊佢仔女嘅 Switch 嘅一啲 content 嘅內容啦。咁至於呢個 Super Mario Runs 咧，點解攞翻出嚟講咧？咁當然原因就係其實我之前不嬲都係 iPad 度玩緊咁，但係今次喺手機上面咧係另外一個感覺啦。咁翻嚟最後嘅陰謀啦，咁當然即係其實上一集同大家講咗呢個任天堂三刀流呢件事咧。其實有啲遐想嘅就係因為其實究竟Nintendo 呢個 Switch 入邊嗰個 control pad 咧，究竟可唔可以喺手機上面用咧？呢個其實係值得一個講嘅話題啦。咁當然呢個會有 drawback 嘅。咁 drawback 就係話可能你會玩 Switch 嘅時間少咗。咁但係 in the same time 嘅話咧，會唔會就係話多咗一個契機，就係有啲 apps 咧可以做一啲 pre-run 啊，或者係做一啲測試嗰啲嘢咧，就喺手機嗰邊用完之後咧就因而帶動到呢個Switch 上面嘅使用咧，咁呢個不得而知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叫做所謂叫做兩邊都有傷害嘅原因啦。咁所以 anyway 就呢個其實只不過係我一個諗法咯。講完再話工作室 TikTok。
咁啊，今日 TikTok 咧就講呢個水龍頭公司啦，嗰個旗下其中一個叫做 Steam 嘅 hardware 嘅更新啦。咁而家呢個時間點其實就只係發布嘅啫。咁真正 product 出咧就應該係呢個2026年嘅 Q1 嘅。咁當然即係呢個其實包括咗 Amazon 啦，包括咗 Google 啦，咁去到呢個時間點就嚟到 WOW 即係水龍頭公司咧。都係做咗呢個咁嘅決定咧，咁就有少少奇怪嘅。咁原因就係因為佢哋係特登放過咗呢個黃金時段 Thanksgiving 之後加 Christmas 再加呢個 New Year 嘅時間點咧，就有少少奇怪咯。咁另外當然即係今集嘅節目資料大部分都嚟自佢哋嘅發佈會同埋佢哋 hardware 啦，咁所以呢個就係佢哋嘅我嘅 information source 來源啦。講翻 Steam 啦，咁其實 Steam 就相信大家知道 Steam 嘅起家就嚟自呢個佢嘅 Apps 啦，佢個 Apps 專門係要嚟做一啲叫做distribution 嗰邊啦，而更加重要嘅就係佢個 payment gateway 啊，點數卡呢樣嘢啦，而解決咗呢個究竟games 嘅要俾錢嘅方案啦。及後當然佢發展咗兩個 hardware 啦，包括咗一個係佢嘅手掣啦，另外仲有佢有一個叫做 Steam Link 嘅嘢啦。呢個 Steam Link 點樣用咧？我哋日後一陣間會再講呢樣嘢啦。當然呢個時間點去到2025年咧，我諗呢一句説話啦 ，People are really serious about software should make their own hardware apply to Apple 之外咧，我相信都係嚟到 Steam 呢個都啱用嘅。點解咁講咧？大家睇睇嗰個Steam 嘅產品嘅發布嘅 topology 咧，我諗相信大家都會知道啦。頭先我哋講過啦 ，Steam 起家嗰陣時咧就會有佢嘅一個Joypad 再加佢嘅 Apps 啦。及後 Steam 咧就將呢個 OS 咧都擺埋落去，再加埋佢嘅 Joypad 啦。去到呢個時間點，去到呢個2026年嘅時間點咧，佢嘅產品成件嘅 hardware 嘅產品流程咧，就除咗 Steam Deck 之外咧，都會有 Steam Machine 啦，同埋 Steam Frame 嘅嘢走翻出嚟啦。所以構成今次2026年嘅呢個四大天王嘅 update 啦。咁就嚟到呢度。當然最重要就係 Steam Deck 嘅 update 啦。可惜就係今年嘅 Steam Deck 咧，就缺席嘅。當然呢個非常之可惜啦。但係諗翻轉頭咧，其實都係一個幾重要嘅一個缺席啦。點解咁講咧？就係因為試完當然係呢個任天堂嘅 Switch 2嘅發布啦，係提早咗嘅。因為其實任天堂唔知點解提早發布啦，而其實係喺呢個 PC 嗰邊咧，都冒起咗一啲 portable 嘅 console 就handheld 就出嚟啦，再加埋 Xbox 嘅 Ally 嘅一個動作咧，我諗使到 Steam Deck 喺佢嗰個發布嗰邊咧更加謹慎嘅，所以當然中間出咗咩事咧，就要拭目以待啦。至於 controller 嗰邊咧，其實今次嘅 controller update 咧就睇到其實Steam Deck 都好 ，Steam 嘅 controller 咧都擺咗好多心機落去嘅。當然原因就係因為其實第一代嘅Steam controller 其實都price rise 得幾貴下嘅。原因就係去到呢個時間點，其實我都想買翻佢嗰陣時咧，但係發覺佢嘅價錢咧始終高居不下，即係差唔多260X美金嘅一個動作咯。當然即係其實喺呢個時間點咧，佢面對嘅競爭嚟自咩咧？嚟自呢個 Sony PlayStation 入 PC 呢個格局啦。或者係咁講啦，入翻PC Mac 或者係呢個Linux 嘅格局啦。另外仲有 Xbox 嘅 controller pad 咧，都係入緊 PC 嗰邊。Mac 嗰邊我未試。另外仲有 Linux 嗰邊都係未試嘅。所以變咗佢呢個新一代嘅 controller 咧，就面臨緊一個極大嘅競爭啦。當然即係佢除咗呢個十字掣，再加呢個四個 button 之外咧，佢有雙蘑菇啦，同埋雙 pad 咯。同埋另外佢喺佢個 charging 嗰邊嘅諗法都幾特別下嘅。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呢一個 controller pad 咧，
如果個價錢係好似上一代咁咧，我諗佢個普及會係有一個相當大嘅難度，除非 Steam 嘅 App 上面啲 game 咧係 support 佢好緊要嘅 ，otherwise 嘅話，我諗會係面臨到好大嘅 challenge 喺呢邊嘅。咁啊，至於 Steam Machine 嗰邊咧，其實今次嘅 hardware form factor 咧，我開頭以為好大個嘅，但係點不知其實睇過現場 YouTuber 拆開嚟睇咧，同埋佢入邊嘅架構嚟講咧，都幾搞笑嘅。咁佢其實2/3咧都係heatsink嚟嘅，而當然即係佢哋用嘅 hardware 咧就係 AMD 啦。咁 AMD 其實個 CPU 再加 GPU 咧，其實喺 PC 時代呢個菠蘿冰咧，其實係走唔甩嘅。咁啊，當然睇翻其實呢個 Steam Machine 嘅進程咧都幾特別嘅。咁啊，當然最早期佢係有呢個 Steam Link 嗰個問題啦。Steam Link 再加呢個 Joypad 咧，就 for 呢個大畫面上面嘅使用啦。咁呢個就係最早期嘅 Steam Link 嘅發展。及後就當然係有 Dell 嘅出現啦。咁 Dell 嘅出現再加 Steam Machine 嘅出現嘅話咧，其實代表一件事嘅。咩意思咧？就係其實 Steam 咧，除咗呢個hardware 之外咧，都開始開發佢嘅 OS 啊。咁除咗佢嘅 application on 唔同嘅 operating system 上面之外咧，就開始開發佢自己嘅 OS。咁呢個企圖心咧，其實就day one OK 嘅。咁但係可能去到日後咧，就係成為可能其他對手對佢嘅一個戒心或者攻擊啦。咁當然去到呢個時間點，2025年呢個時間點咧，佢出到呢個動作咧，就從此 upgrade 咗呢個 Steam Controller 之外咧，就將呢個 Steam Machine 咧都 upgrade 埋嘅。咁至於呢個 hardware 係咪 Dell 幫佢做，或者係其他公司幫佢做咧，就不得而知啦。咁但係呢個 hardware 咧有啲巧妙嘅。而原因就係因為佢呢個 hardware 咧，大家睇出嚟咧，包括咗佢嘅 CPU、GPU 同 RAM 咧，都唔係一級 desktop 嘅嘢。咁當然呢個動作係一個好玄妙嘅嘢啦。咁因為大家其他 YouTuber compare with 呢個將佢呢個 hardware 咧同 PS5 啊，唔係 Pro 咧，就比較咧，其實我相信佢嘅功能差唔多嘅啫。咁啊，點解會係咁做咧？原因就係因為呢個 machine 咧，最多只不過係一個叫 console game 嘅 spec 嘅 PC。大家聽清楚 console game spec 嘅 PC。原因就係因為我相信佢喺價錢上面或者係佢用途上面咧，想 limit 咗佢嘅嘢嘅。咁而值得講嘅係咩咧？就係當然係佢嘅 communication 嗰 part 啦。咁呢個 communication 嗰 part 咧，其實同佢嘅 integration 好有關係嘅。咁即係話其實佢呢個 Steam Machine 入邊咧，應該係做咗佢嘅 Steam UI 喺度嘅。咁所以呢個就係最重要嘅嘢。咁當然呢個就透視咗咩咧？其實 Steam Machine 咧係應付緊兩樣嘢嘅。第一時佢係應付緊頭先我哋講過啦，佢應付緊一個叫大畫面，包括咗咩咧？包括咗你屋企嘅 home 嘅 entertainment system 或者係你嘅電視機啦，大畫面。咁呢個 Steam Machine 咧就再加 Steam Controller 就係 for 呢樣嘢。第二件事頭先我所講嘅 communication。即係話佢個 OS 同埋佢嘅 App 之間嘅 communication to 佢自己嘅ecosystem， 包括咗未來新出嘅 Steam Frame 同埋 Steam Deck 嘅 communication。即係話可能你會玩嘅，有時你會有啲 game 係玩 Steam Deck 玩緊嗰時咧，會唔會 simultaneously 可以翻轉頭，就係你喺你嘅 Steam Machine 上面可以玩，或者調翻轉喺 Steam Machine 上面玩緊啲 app 啲 games 咧，可唔可以喺 Steam Deck 度 continue 去咁樣玩咧？呢個就係佢嘅 OS 再加佢嘅 app 嘅功能啊。咁啊，當然講翻 Steam Frame 啦 ，Steam Frame 其實呢個 system 咧，其實經過2-3日嘅沉澱之後咧，我有另外一個諗法嘅。咁啊，當然呢個 Steam Frame 其實同大家都攞佢嚟同呢個 Oculus 比較，咁啊 which is totally different 嘅。點解咁講咧？第一件事佢嘅 Steam Frame 咧
係行緊呢個 totally wireless 嘅 solution 嘅。所以頭先我所講啦，就係佢嘅 Steam Machine 上邊嘅 communication 咧好重要。咁而缺席另外一件事咧就係 Steam Deck。Steam Deck 到呢一刻為止，佢嘅 communication 嗰邊咧，如果都滿足唔到 Steam Frame 嘅 solution 嘅話咧，咁變咗咧佢中間嘅 communication 咧會唔會出現缺口就唔知道。咁當然今次喺 Steam Frame 上邊咧，第一時佢講緊需要一個另外一條 channel 咧係做 handle streaming 啦。第二件事就係 streaming 嘅 control 嗰邊同埋個visual 嗰邊咧做咗啲特別 handling 嘅。咁當然佢有個歷史係咩咧？就嚟自呢個 Steam Link 啦。Steam Link 除咗係個 hardware 之外咧，都係一個叫做 communication protocol between 一個佢以前嘅 app 同埋一個hardware 嘅呢個 hardware 嘅 communication 嚟嘅。咁我相信呢個 technology 咧，佢係冇嘥到嘅。佢今次只不過就係將佢搬咗去 Steam Machine 嗰邊同埋 Steam Frame 之間嘅 communication。我相信另外跟住落嚟佢嘅 Steam Deck 咧都要有呢個 communication。咁啊結果係咩咧？結果當然係一個進步啦。咁啊進步係咩咧？咁第一件事大家睇上半部啦。最早期我相信佢係用緊呢個 Steam Apps 啦，按唔同嘅 solution， 包括咗 Windows、包括咗 Mac、包括咗 Linux 啦。咁而再加 Steam Link 嘅 solution 咧，就係對住呢個大電視嘅。咁啊，去到呢2026年呢個時間點咧，咁佢做到呢啲咁嘅改變嗰陣時咧，就相信係 Steam Deck 同埋 Steam Machine 咧，就會同呢個 Steam Frame 咧做一個 communication 嘅。所以大家見到嘅嘢咧，就係第一件事呢個咁嘅 Gargle 咧。佢有自己嘅 OS， 佢有自己嘅 即係 SOC 喺度嘅，包括咗 CPU 同埋 GPU 同埋 RAM 嘅。而呢個使到佢呢嚿嘢咧，就係可以做到client 之外咧，都可以做到自主呢個 environment 嘅發展。咁變咗喺呢個 Steam Frame 上面咧，就係一個二刀流嘅一個作用嚟嘅。咁啊，至於 communication 嗰邊咧，其實大家睇到都不斷咁同大家講緊啦。其實佢係 bypass 咗有線個 connection 嘅，而係用咗 WiFi 呢個 infrastructure。咁當然大家知道 WiFi 呢個 infrastructure 唔係最好嘅 solution， 但係佢係一個最基礎嘅 solution 嚟嘅。咁有呢個基礎 solution 嘅話，而上面行嘅嘢咧，你可以千變萬化，包括咗咩咧？包括咗佢嘅 WiFi 正常嘅 data communication 啦，之餘佢多咗個叫做 wireless adapter 嗰件事嘅。咁而呢件事咧就專門 for 佢嘅 streaming 嗰邊使用嘅。咁所以 streaming 上面之使用咧，除咗佢嘅 streaming 之外咧，都會有 Steam Link 嘅一個 technology 喺度嘅。咁所以你見到 Steam 嘅發展咧，由佢嘅 apps 發展啦，去到佢嘅 mobile apps 嘅發展啦，而最 crucial 或者係最 significant 嘅咧，當然係佢嘅 Steam Link 嘅發展啦。咁啊 Steam Link 其實我都幾欣賞佢嘅 solution 嚟嘅。咁當然最重要就係佢嘅 Steam OS 今時今日 Steam OS 嘅發展啦。咁但係 Steam OS 嘅發展咧，亦引來咗一啲好大嘅問題。原因就係因為其實喺 PC， 尤其係 PC platform 嗰邊咧，我相信 Microsoft 嘅新嘅 handheld 嗰邊咧，就應該會 lock 咗佢嘅 BIOS， 可能未必會可以俾 Steam OS boot 到嘅呢件事嘅。咁所以其實呢個就係有辣有唔辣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作為 Steam 嘅一個 distribution 嘅話，或者係頭先我講個 case 啦，佢要做 hardware 嘅話，佢必然要過呢個 OS 呢關嘅。咁所以 Steam 我諗去到2026年呢個時間點咧，就會係呢個 solution 啦。咁啊，第一件事就係 PC 嗰邊你可以喺 PC 上面玩啦，加個 Steam controller 啦，或者出街嗰陣時咧，你可以喺 Steam Deck 嗰度玩啦，或者係 Steam Machine 上面玩啦。咁啊，當然 Steam Machine 就係對應翻呢個屋企嘅大畫面，包括咗呢個 projector， 亦可以包括埋你嗰個大嘅 display 啦。咁當然 in the same time 佢嘅Steam Frame 就係佢嘅streaming 嘅 ultimate solution， 可能你喺睡房入邊玩另外一件事咯。咁呢個就係四大天王啦
Steam 嘅4大天王案2026年啦。咁當然最期待就係究竟最後 Steam Deck 係會交咩成績咧？而 Steam Deck 係最後去點樣去 balance 翻佢個 price 啦，balance 翻佢嘅 CPU、GPU 同埋個電池啦。因為其實大家講到 mobile computing 嘅話，其實都係面對緊呢樣嘢啦。咁當然即係 Steam Frame 同埋 Steam Deck 之間係點樣去出街咧？呢個就更加後話啦。咁所以呢個就係同大家總結咗呢個 preview 啦，就係 Steam 嘅2026年嘅 hardware 嘅一個大計啦。咁當然呢個動作咧，我相信引起咗另外一場戰爭喺 PC 嗰邊咧，尤其係呢個 Microsoft 嘅 solution 啦，因為 Microsoft 自己有自己嘅 game 嘅 content 啦，同埋佢嘅 game 嘅 distribution 啦。咁當然佢嘅 desktop notebook 再加 handheld 咧，已經係一個整合嚟嘅。咁所以Steam 對佢係是敵是友咧。咁就我哋要睇睇2026年究竟發生咩事啦。咁啊，今集嘅 TED Talk 咧就同大家講到呢度，我哋有咩下集再傾啦。係咁先，唔係咩啊？